歡迎大家收睇成趣 TV 啊！嗱，咁今日呢係2月7號，而家嘅時間呢就係晏晝1:30。咁啊，上個禮拜呢，大家可能有睇過上一段片呢，我就去青衣公園嗰度拍咗啲紅葉俾大家睇。咁今日呢，原本想拍啲紅葉俾大家睇嘅，但係嚟到呢個元朗公園嗰度呢，就發覺哇，都幾多樹嘅喎。咁啊，小弟啊真係唔係咩專家啦，唔知邊棵係紅葉啦，即係要慢慢睇先知啦。咁啊，啱啱俾我見到呢，就有幾棵桃花啦，因為仲有個零禮拜就過年啦。嗱，zoom 咁張鏡頭俾大家睇下啦啲。咁啊，而家都未算係開得好密啲桃花，都有嗱前面嗰棵啊，好似開得密啲，行前啲俾大家睇下啦。咁啊上面有個塔喺度嘅，zoom 咁張鏡頭俾大家睇下啦。咁啊好多人坐喺個草地嗰度啊。咁啊影花好啦，唔好影人啦，係啦。係啦，呢棵就啲花冧啊比較密啲，呢啲就冇咁密咯。咁有啲燈籠喺度啦。好，帶大家一路向前行睇下啦。咁啊，上個禮拜呢，有啲人就睇完段片，都同我講就話，都啲紅葉就好似冇咁靚。咁我都同大家講就，其實呢，紅葉啊真係出太陽呢就會靚啲嘅。咁啊天陰陰，其實真係冇咁靚嘅。咁啊原本啊今日呢，真係想再拍俾大家睇嘅啲紅葉。今日好天啲嘛，因為上個禮拜落雨，今日啊天陰陰就冇落雨。咁啊其實大家都知道呢，紅葉嘅盛紅期呢就12月到1月。今日2月頭嚟睇呢，我諗應該都悶水啲啦。應該係未必會睇到。講真，我又唔係咩專家，老實講，我真係唔知邊棵係。我係唯有只有發覺佢係好紅嘅，咁啊先知道佢係紅葉嘅啫。咁啊一場嚟到，如果拍唔到啲紅葉俾大家睇啊，睇下其他花啦。一場嚟到啊！呢棵都好鮮豔㗎，藍色嘅呢棵。呢棵係叫咩啊？嗱，大家睇到個名啦，就叫巴西野牡丹喎。好，一路向前啲行啦，睇埋其他花啦。咁啊，過完年之後又會好多花展㗎啦。呢個公園好大啊！我都揾咗好耐邊棵係紅葉，但係真係太大啦！呢個公園真係邊棵係紅葉我都未知，除非啲專家啦，專家就會知道係邊棵係，一望就知。我係咪咩專家？
應該又未必會再有啲紅葉㗎啦，1月嘞喎，依家應該就未必會再有。望下呢棵啦，呢棵叫葵浦。其實紅葉啊，真係要出太陽睇啊，先至會靚嘅。尤其是係日落時分，個太陽呢，照射住啲紅葉啊，更加靚。哇！咁今日呢，我睇過啲紅葉指數呢，就話啲紅葉就比較疏落一啲，就都有2至3粒星嘅，4粒星呢就青衣公園嗰度。咁你又話今日係咪好呢？睇天氣，咁嘅天氣睇紅葉係咪好呢？咁啊，我頭先都講啦，就未必係好嘅，真係要出太陽先至好嘅。咁啊，真係睇咗咁耐都未揾到紅葉喺邊喎，大佬真係喺邊度啊？呢棵啊夠晒紅啊，係唔係紅葉呢？點樣落返去呢？呢度落返去。呢棵啊叫檸檬桉，都又係好高嘅呢棵。咁啊呢棵啊叫刺桐。咁啊，今段片呢，我都唔會點樣講點樣種啲紅葉㗎啦，因為上段片都睇過，都講過㗎啦。咁啊，今集片呢，我就唔點樣多講㗎啦。都係刺桐。成笪幾棵樹都係刺桐。好。嗱，呢棵樹啊夠晒白啦啲。咁啊，望下睇下咩樹先呢棵。
啊，有個牌喺度，有咩樹先？白花洋紫荊，唔好咁白嗰啲花。好，咁啊一眼望落晒落去咧，咁啊都唔見有紅葉啦。咁啊帶大家睇住咁多先啦。咁啊我都要去食嘢啦。咁啊如果大家鍾意呢段片咧，就記得訂閱本頻道咯喎，仲有追蹤埋本頻道嘅 IG 咯喎。咁呢段片到呢個為止啦，我哋下一段影片再見啦，拜拜。